有意翻嚟大灣區置業嘅港澳朋友，今次有個好介紹啦！呢度咧係一個產權物業，就係嶺南 B 谷。而家我哋身處咧就係廣州嘅荔灣區花地項目，而且呢個項目咧有個好大嘅優勢就係總價夠低，最緊要買嘢方便。因為嗱前面呢個位置咧就係你哋都好中意翻嚟嘅山姆會員店，亦都係全廣州第3間嘅會員店。好啦，即刻上去睇下單位先。哇！終於上到嚟啦！咁呢個咧就係42方啦，即係大概450尺，買得最好嘅單位。最緊要咧嗱，獨立嘅呢個乾濕分離廚廁啦。嗱喺後邊呢度咧就有一個咧 open kitchen 啦。咁其實小兩口煮下飯仔啊，完全冇問題。仲有煙管可以將油煙抽晒出去添。咁仲要咧嗱，呢度仲可以佈置埋一張咧小餐台，鏡頭可以望出去啦。咁啊，成個咧就係一線嘅花地河景觀啦。出邊咧仲要係個 Y 字口，所以咧成個光面咧零舍寬闊嘅。嗱，就好似我哋呢個單位咁啦，開間都係特別闊。你睇而家放咗2人梳化，仲有咁大嘅開間。如果2口之家住嘅都完全冇問題。最緊要總價夠平啊嘛，而家40零萬就有交易啦。